大家好啊，各位網友。之前講咗好多時事嘅嘢啦吓，咁又講咗狗啦，咁呢一集我講翻功夫啦，我講翻我哋詠春嘅榜首，主要我係講下碌手啊，榜首兼碌手，乜嘢係我哋認為係為之係合理嘅啊？當然家玩詠春好多家好多師傅，各有所長，唔係代表我講嘅係啱晒，只不過係我哋梁一頌詠春陳明師公嘅碌手嘅榜首係點樣用。好，而家去片睇。嗱，呢個榜首錯唔啱，佢個力度去晒手指度。當個力度去晒手指度咧，第一佢又冇個靈敏度啦。第二咧，個榜首嘅力度去晒手指度咧，呢個位咧就唔受力嘅。榜首啲手指一定要鬆嘅，呢隻尾指一定要向天，咩叫正確榜首？榜首呢個位應該要鬆嘅。其實我每一下嘅手我都係個踭手踭去帶隻手喐嘅，就唔係咁樣打圈嘅，唔係唔啱嘅，係手踭帶隻手喐。個榜首上㗎啦，嗱，其實我向前個力咧係一個動作做啱咗，個力就自己向前，我唔使咁樣拱嘅。玩詠春咧唔好咁拱啊，你應該係少少向前，微向前接人嗰拳咧，我哋我前臂接啫嘛，我咪手指接㗎嘛。大家睇完片之後咧，點解個學員係做錯咗？咁我哋點解唔即刻改佢咧？因為我要拍片啊嘛，我要俾大家睇下乜嘢叫做我哋認為係唔係咁合理啊？等拍完條片我先會改佢。講下我哋詠春最簡單嘅直錘，個個人都學㗎啦，係咪？話就話最簡單最入門嗰樣嘢，但係其實係都好講究嘅。咁所以我下一集裏邊我又講一講詠春嘅直錘，同埋好多留言啊，好多網民留言就同我講，點解講下學咗詠春嘅實戰係應該點樣應用？好多留言啊，所以我就一定要做呢條片。所以咧就可能大家就睇完片嗰陣時冇撳嗰個鐘掣啊，新片出嗰陣時咧就冇通知大家，大家就睇唔到啊，唔知嗰個標數會少咗啦。咁希望大家注意下呢一樣嘢，撳一撳個鐘掣啦嚇。